翻嚟節目時間，同長者一齊住啦，屋企唔少嘅設計細節都要迎合到日常生活先得。點樣可以兼顧美觀又配合到老人家嘅需要呢？單位咧就係一個400幾尺嘅單位，咁屋主咧就係一對母女，咁媽咪咧咁就年紀比較大少少嘅，咁所以喺設計方面咧，我哋都針對咗老人家呢一方面，咁另外咧屋主都有養咗寵物嘅，就翻隻寵物啦，我哋設計嗰方面咧都會考慮得比較多少少嘅。屋主都想要一個比較溫馨啲、warm 啲嘅感覺，咁我哋就用咗近期比較流行嘅奶油風啦，又用啲 creamy 啲嘅顏色配搭咗一啲奶茶啲嘅顏色，咁望落去就舒服好多。咁個線條方面啦，配合翻老人家啦，佢冇咁容易撞親啊，同埋寵物咁樣，我哋就會比較用得多啲弧角嘅，都多啲弧啊啲嘅線條喺個元素裏邊嘅。單位嘅大廳咧本身都係一個長方形嚟嘅，咁我哋就用咗一個櫃啦，咁就劃分咗客廳同飯廳嘅位置。咁客廳呢一邊咧，我哋又將個重點啦擺咗喺個電視櫃度，都好多功能嘅。咁除咗一個放電視嘅位置啦，咁隔離咧就做咗一個 display 位，咁下邊都有啲儲物嘅空間。喺個頂度咧都同時做咗一個燈槽咁嘅位置，波浪形嘅，咁就有翻啲線條啦。咁個電視背牆方面咧，我哋都特登做咗2層嘅，個滲光效果會更加明顯啦，同埋更加有層次感嘅。咁電視機對面嘅牆身啦，咁既然電視嗰邊都做咗幅特色牆，咁我哋就留白咗，咁就放咗一幅戶主本身有嘅畫，咁我哋又重新跟翻我哋而家奶油風，咁就同佢裱過一個畫框咁樣。而下邊呢個 sofa 啦，我哋就冇特登揀咗一張好闊嘅 sofa，咁就預留翻一啲空間啦，俾戶主擺部跑步機喺度，平時就可以喺度做下運動啊咁樣。咁而呢個空間啦，另外都有一個功能就係俾戶主放咗一個升降嘅晾衫架，咁就滿足咗佢平時晾衫嘅需要。因為呢個單位咧，佢就本身就冇露台嘅。咁飯廳呢邊啦，我哋就冇做一張固定嘅餐台嘅，咁我哋就做一張活動台。咁平時唔用嘅話咧，就可以收咗喺分隔飯廳同客廳個櫃裏邊咁樣嘅。咁呢張活動台咧就唔係普通一張旋轉90度嘅活動飯台嘅。個老人家坐喺呢度食飯嘅時候咧，佢唔需要喐，都可以開合呢張餐台，同時可以前後較個距離嚟配合翻老人家坐嘅位置嘅。咁廚房方面啦，我哋今次都重新翻新過嘅，咁但係考慮翻客人嘅成本啦，咁我哋就冇拆咗原本牆身同地下嘅瓷磚，上邊咧就直接貼咗一啲內燃板嘅物料，咁佢就防火防水嘅，做咗一組 L 型嘅櫥櫃，咁啊增加翻個備餐空間。咁因為平時屋主咧都會多喺屋企裏邊煮嘢食嘅。咁上高個吊櫃啦，我哋就做咗一啲電動拉籃，係啦，咁就方便翻老人家咁去攞吊櫃上面嘅嘢啦，就唔使話擒凳啊或者擔梯咁樣。除咗廚房嘅貓門之外啦，咁隔離都做咗一個換鞋凳，咁換鞋凳下邊咧就係同時貓貓瞓覺嘅地方嚟嘅。除此之外啦，窗台嘅位置啦，咁貓貓有時都中意喺窗台度望下風景嘅，我哋就特登做咗一個層板，咁就俾隻貓爬上去。而為咗增加空間俾貓貓走動啦，我哋電視櫃都特登做離地，咁啊多啲地方俾隻貓可以喺度活動。咁我想保留多啲空間俾貓貓啦同老人家喺個廳度活動啦。咁我主要收納嘅空間咧就擺咗喺主人房呢邊嘅。咁一入嚟兩邊啦就做咗2組衣櫃啦。咁我哋都做咗一啲玻璃門啦，有啲有實木門啦，唔想見到嘅嘢啦，咁啊戶主就會擺咗入去個實木門裏邊嘅。對面個 display 櫃啦，咁我哋就做咗兩邊都係玻璃嘅。咁一入睡房嘅時候啦，咁都唔會見到話有幅牆更加通透嘅。咁主人房呢度啦，本身係一個窗台，咁我哋就設計咗啦，就將個床擺上個窗台上高，因為就比較高，咁我哋就前面喺度做咗一級搭級，咁下邊就有一個空間，咁我哋就攞咗呢個空間嚟咧做埋儲物嘅。咁媽咪房呢邊啦，咁佢整體設計咧就同廳啦同埋主人房就好唔同嘅。
咁因為媽咪咧都有一顆少女心咯，咁我哋又用咗一個少女風喺顏色同埋 pattern 嗰度入手嘅。咁顏色方面啦，我哋又用咗一隻粉紅色啦配白色，再加咗一啲玫瑰金同大理石嘅做點綴。咁啊望落去少女風之餘咧，仲有一啲奢華嘅感覺嘅，就一個好似公主咁嘅效果。pattern 方面啦，牆紙啊、cushion 啊同埋天花燈啊嗰度都會有呢啲花嘅元素嘅。咁呢間房啦，因為係老人家住啦，咁我喺設計方面啦，我哋都考慮到呢一方面，咁就個床架啦，我哋都會做得比平時矮少少，咁啊方便翻老人家上落。咁喺個床側邊咧，都做一個護欄嘅，咁同時都係用咗多嘅護影啦，咁啊方便翻老人家出入使用嘅。咁針對翻老人家使用嗰方面啦，咁我喺其他位置啦，好似走廊啦同埋廁所啦，都加咗一啲扶手啊，同埋企缸嗰度啦，加咗個浴椅，咁啊方便翻老人家使用嘅時候嘅安全嘅。咁另外啦，平時我哋好多時喺洗手間嘅門口嗰度啦，都會做一條吸嘴，咁啊防止翻洗手間嘅水走出個廳咁樣嘅。咁但係考慮到啦，有老人家住啦，咁我哋今次咧就冇咗一條吸嘴，咁啊方便翻老人家出入。咁考慮到衞生問題啦，咁我都喺個廁所嘅洗手盆櫃下邊啦，咁就預留咗一個位置，咁啊放貓嘅廁所啦，同埋喺個廁所門嗰度啦，都做一個閂口門，咁就俾貓貓自己平時出入去廁所咁樣嘅可以。